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嗱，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非常之富有聖誕氣氛嘅一個 centerpiece 嘅。咁咧，仲會有一個咁樣嘅蠟燭咧，會加埋落去。咁呢個蠟燭咧係一個 LED 啦，睇落去咧好似風吹咁樣啦，但係唔會燒着嘅。咁所以咧做呢個 centerpiece 咧都非常之安全嘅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打開材料包咧，我哋有一個咁樣嘅圈。咁我哋咧要事先咧將佢浸咗水先。咁跟住咧，其他咧我哋有豐富嘅花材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開始啦。好啦，打開花材包咧，我哋首先咧將我哋呢個咁得意嘅圈咧，將佢浸濕佢先，大概5至10分鐘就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呢個電芯咧，你要自己入㗎嚇。咁呢個咧就大概係幾個筆芯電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哋將佢咧試咗佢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打開花材包啦。咁我哋咧大概咧係有4個玫瑰嘅，咁係 mix color 嘅4個玫瑰嘅。我呢度多咗個，咁咧就有4個玫瑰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有大概咧係3支鬱金香、2支康乃馨，咁咧就有呢個好特別嘅豌豆花添。豌豆花我哋有3支，跟住咧我哋有一啲松果啦，有一啲葉啦，有啲棉花啦，同埋有少少聖誕蟲嘅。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，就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將我哋嘅聖誕蟲咧，慢慢咁樣咧剪咗佢出嚟先。因為聖誕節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多啲聖誕蟲呢啲材料啦。將佢咧剪咗落嚟，跟住將下邊嗰個框要插入嚟嘅部分咧嘅蟲針咧就搣咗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輕輕咁樣咧，將佢咧喺側根呢啲地方咧插咗落去先。咁同埋咧，你有個方向啦，就係喺由裡面向外邊散啦。千祈唔好咧，淨係咧圍住佢，或者 random 咁樣方向咧，通常都唔得嘅。一定咧係要由裏邊向外散，跟住咧你嗰個效果咧插出嚟咧，先似一個 centerpiece 啦。因為呢個唔係一個聖誕圈喎，只不過有聖誕蟲嘅 centerpiece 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起上嚟咧就要留意一下啦。嗱咁啊，大概咧整咗咧就係大概咁嘅樣啦。嗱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加入我哋嘅玫瑰啦。嗱咁玫瑰咧，我哋總共咧有4朵。咁其中一朵咧就係呢個咁靚嘅叫做 candlelight 嘅玫瑰。咁呢個 candlelight 咧，其實咧佢係白色啦，咁佢可以開到好大朵嘅。不過咧記得嗱，處理白色嘅玫瑰嗰陣時咧，要非常之小心，隻手千祈唔好喺呢度，如果唔係佢巢啊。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其實你處理任何花咧，其實都係要小心啦嚇。尤其是馬蹄蘭啊，又或者呢啲比較柔弱嘅花咧，千祈咧唔可以太過粗魯去咁樣拍佢啊。因為花咧其實都係一啲好 delicate 嘅嘢，咁所以咧大家咧處理嗰陣時咧，一定係要小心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呢個叫 Pink Floyd 嘅玫瑰。Pink Floyd 嘅玫瑰咧，亦都係好大個啦。千祈唔好揾手咁樣摸，揾手咁樣摸咧冇咗噶啦嚇。一定要咧將佢咧小心，同埋咧盡量揸住支框啦。如果支框好短嘅話咧，我就揸住呢個花最闊嘅地方，好似上螺絲咁樣，慢慢咧將佢撳落去，撳落去，咁啊插到啦。嗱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喺蟲與蟲之間咧，我哋就擺入咗啲咁靚嘅玫瑰啦。玫瑰唔好太高，同個蟲一樣咁高就已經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仲有2個玫瑰，咁我哋有4個嘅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擺埋落去先。咁其實你中意擺乜嘢玫瑰都得嘅，咁其實我都有個選擇啦。不過其實呢個咧今日我就唔會用嘅，我就覺得 festive 啲咧用埋紅玫瑰會靚啲。咁你哋嗰個咧其實都係一個 mixture of 4支玫瑰啦。咁我哋咧就平均咁樣咧將佢咧擺咗落去先。嗱，咁你睇到啦，嗱擺咗落去咧就應該係咁噶咯喎。咁點解唔插高啲啊？因為咧你一陣間咧有個蠟燭嘅要擺喺中間咧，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太高，完全冚過個蠟燭咧就冇意思噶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少少嘅一啲嘅襯葉啦。咁呢個襯葉咧，我哋咧就有2種嘅，呢啲咧就叫 viburnum 啦。咁 viburnum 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將佢咧剪開，即係譬如一樖咁樣啦。咁我哋將佢咧剪開佢，你唔好成樖喎，成樖擺咧就唔得嘅。
咁凡係呢啲咁樣嘅花咧，我哋通常咧要做得比較乜嘢細心精緻一啲，咁咧你先至唔會覺得佢好似攬埋一柱啊咁樣咯。咁所以咧插花咧，其實咧都係培養我哋嘅耐性啦，同埋咧某程度上咧係一個觀察能力啦，同埋一個專心嘅做呢個藝術嘅一個修養咯。其實呢個圈咧呢個形狀就出咗嚟啦。我依家葉咧就係加咗呢個聖誕蟲啦，同埋咧加咗少少我哋頭先講嘅 viburnum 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加少少我哋嘅松子入去啦。嗱，咁個松子咧其實咧我會有啲鐵線俾你嘅。咁你咧需要做嘅嘢咧就係咁樣啦，攞一條鐵線，跟住咧喺呢個松果嘅下面地方，將佢咧攝咗入去嗰啲蟲與蟲之間，嗰啲蟲子一反反之間，跟住咧就扭實佢。跟住你咧就有一條 band 啦，咁你呢個 band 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插落去嗰個聖誕圈裡面啦，又或者插落你嗰個 centerpiece 裡面啦。嗱，咁咧呢啲松果咧，我就覺得你可以分開插啦，或者一對一對咁樣插埋一齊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不過最緊要咧，插嗰陣時咧，你係插得佢夠深，咁呢個果咧就唔會擰咗出嚟啦。咁同埋咧，你嗰個出嚟嘅效果咧，先至會靚嘅。咁啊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除咗松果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棉花啦。棉花咧，我哋一樣係咁樣嘅做法，將佢咧箍住嗰條釘，俾一隻腳仔佢。長長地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擺埋落去其他嘅材料嗰度啦。嗱，不過咧注意嘅咧就係棉花咧，其實咧佢係白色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再擺埋喺白色格嘅玫瑰隔離啦。如果唔係咧就睇唔到，又或者你會覺得咧好陰陽面㗎啦嗰盆花。咁依家我擺咗落去咧就係咁啦，係咪好靚咧？亦都唔難啦。咁同埋咧，Omakase 呢個材料咧，其實佢幾好，因為佢咧全部咧都係幫你配襯好晒，個份量亦都好晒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唔需要擔心話去邊度買一兩粒棉花咁樣咯。咁好啦，跟住仲有康乃馨。康乃馨咧，我哋咧亦都咧將佢咧平均咁樣咧擺咗喺我哋需要嘅地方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其實咧我哋就可以 free flow 少少啦。你中意擺喺邊度其實都得嘅。總之咧就係淺色同埋深色嘅地方咧係將佢咧分開，咁就已經完成咗噶啦。嗱，咁好啦，跟住我咧又要將佢擺埋一齊啦喎，係咪而家越嚟越豐富咧？咁啊好啦，嗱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繼續咧去做我哋下一個步驟啦。下一個步驟咧我哋咧就要加入我哋嘅鬱金香啦。嗱，咁鬱金香咧我哋咧可以咧首先咧唔好俾太多水佢治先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想佢咧有少少彎嘅輪廓嘅效果啊，所以我哋插落去嗰陣時咧，盡量咧係斜少少插，同埋留翻佢長少少。咁你咧出咗嚟嘅效果咧，就會咧係一路彎一路彎一路彎咁樣樣，就有少少線條啦，就唔會話好似淨係得翻個頭咁慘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亦都可以咧喺裏面呢度插咗落去。嗱，鬱金香咧要小心啲啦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斷㗎嚇。嗱，凡係呢啲春天花嘅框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容易折斷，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咧要非常之咁小心啦。咁我哋咧大概咧係有3支嘅鬱金香嚟嘅，睇唔睇到咧？其實咧我哋要睇到少少框先靚嘅，盡量咧喺裏面插到向外邊，由裏面插到外面，咁嘅效果咧就會靚啦。咁啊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整完之後咧，我就清下張台啦。我哋咧仲有啲好靚、好迷幻顏色嘅 sweet pea， 即係嘅豌豆花咧，係要將佢咧擺埋落去嘅。豌豆花咧，千祈咧唔好剪到佢太唔好太短，咁咧啱啱好咧喺我哋嗰個盤嘅側邊或者中間咧。唔好塞到佢太含啦，咁你要睇到咧，佢一隻蝴蝶咁樣飛出嚟先至靚㗎嚇。跟住咧就將佢咧打斜咁樣擺落去，打斜咁樣擺落去先得嘅。咁咧就將佢咧好輕盈咁樣，因為咧 sweet pea 咧係屬於一個咧比較女性化嘅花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咧太大刀闊斧咁樣咧握到佢太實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會靚。擺埋落去啦。嗱，咁你睇下咧，其實係咪好靚咧？將個幾種花材咧都完全咧可以糅合起上嚟啦。
咁啊，好啦，最撚尾咧，我哋就會加入呢啲 desert grass 啦。咁 desert grass 咧，你睇見咧，佢好似好硬、好粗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佢都可以同呢個 sweet pea 咧形成一個有趣嘅對比嘅，即係一啲乾硬少少嘅嘢，同埋一啲咧比較柔弱少少嘅嘢，加埋起上嚟咧，就造成一個有趣嘅質感上面嘅對比啦。嗱，咁呢啲咧唔好剪到佢太短喎，剪到佢太短咧又唔靚，太長亦都唔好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睇見我咧，其實都係適可而止嘅啫。咁咧呢啲其實你話佢叫 desert grass 啦嚇，咁其實佢有生命㗎。你擺得佢夠耐咧，其實咧佢係會開花，不過一定要有水啦。雖然佢睇落去咁乾啊嚇，摸落去好似好乾，但係其實咧佢係有生命同埋有水嘅。嗱，咁你睇下成件事咧係咪好靚咧？咁啊〜就係咁樣咧，就完成咗我呢個作品啦。嗱，咁我哋咧 recap 一次先。開始嗰陣時咧，我哋咧係擺聖誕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擺呢個玫瑰啦。玫瑰之後咧，我哋擺呢個 viburnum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擺呢個松果同埋棉花啦。跟住咧就康乃馨啦。跟住咧鬱金香啦。跟住咧豌豆花啦。跟住最撚尾咧就係呢啲嘅。從呢個desert grass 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到最撚尾咧，先至將我哋嘅蠟燭咧擺喺中間。哇，係咪好有聖誕氣氛咧？成件事咧就已經咧係好靚咁樣呈現咗喺大家前面啦。咁大家不妨試試咧，Omakase之外咧，大家都可以買啲花翻嚟咧練習下，按照住我哋呢個方法去做咧，咁通常咧就會做咗一個好好嘅效果噶啦。多謝晒。